Hello，各位同學，又係我 Miss Ho 啊吓。嗱，今個禮拜咧，話說係我嘅大壽啦，係我嘅生日啦。咁所以咧，嗱，我未生日住㗎吓，但係我真係好多謝咧，好多同學仔咧，呢幾日咧，你哋都send 啲Happy Birthday 嘅 message 俾我啦，係啦，咁樣多謝你哋先。咁但係我嘅生日係未住㗎，我嘅生日係6月27嘅，係啦，星期5嘅。咁所以咧，我今個禮拜4咧，我會看鋪㗎吓，喺生日之前，係啦。咁如果你哋有邊個咧有興趣咧，想俾我望下診咁樣啦，係啦，咁咧亦都不妨可以過嚟同我傾下偈啦，又或者咧俾我做下我嘅實驗品俾我望下診咁樣嘅，係啦。嗱，咁今日嘅 live 咧就陪大家一齊放工啊吓，唔知你哋而家開始放工未？嗱，咁如果你哋呢幾日咧有留意我哋個 post 咧，咁我今日要講幾樣嘢嘅。咁首先咧，我就要講下我哋嘅新產品啦。咁未出嘅，係啦，未到香港嘅，但係咧已經係做緊啦。咁之前都通過咗啲 testing 啦，咁樣。咁我今日咧就想同你哋講我哋嘅新產品啦。咁點解我會做呢個新產品咧？其實今次做嚟係 inspire by 我嘅好姊妹嘅，係啦。咁而第二個咧就係即循例上我要講下我生日周觀音開庫，我哋開庫啲乜嘢咧？咁樣係啦，咁樣。咁好啦，咁我事不宜遲，因為好多客咧都會問我咧，就係嗰支係咩嚟嘅啫？嗰支係點樣啫？咁樣係啦。嗱，咁話說咧，其實咧，我其實都唔係年頭噶啦，年頭嘅時候就真係我 physically 見到我個 friend。咁話說係舊年年尾嘅時候咧，其實我個 friend 咧成日俾我嘅評價咧，就係覺得啊，你啲嘢咧就真係好好用啦，成 CeraVe 咧真係好好用啊，啲紋真係少咗啊，點啊，嗰個新嗰個 Leclerc 咧，嗰個美白嗰支咧都令我吸收係好咗好多啊，個膚質又白淨咗啊點，但係咧硬係個皮膚咧都係爭緊啲，個保濕度好似爭啲啦。咁本身咧我朋友因為佢係一個好事業型嘅女性嚟嘅喺日本，但係你都明啦，一個香港人。你帶埋小朋友去日本，其實喺日本咧，你係好難咧，好難請工人嘅。其實當初去 Day One 係申請咗個工人咧，菲律賓個姐姐咧係一齊去，但係臨 last minute 咧個姐姐好驚日本唔識溝通啊日文，咁所以佢最後就冇去嘅。咁所以我朋友變咗佢係咧一個working mom，但係咧老公又成日出差，跟住佢又要做日理萬機，真係。咁跟住，因為佢睇晒成個 global 嘅business 啦嘅 service 啦，喺一個大嘅 professional firm 嗰度。咁跟住佢又要照顧2個小朋友啦，咁樣變咗佢其實真係冇乜時間護膚啦。咁佢成日俾我嘅 comment 就係嗱，我冇時間搞咁多嘢㗎吓。咁跟住咧，咁但係咧佢好有一個concern 咧，就係毛孔咧想快啲再細啲。再靚啲，咁同埋佢好想咧係我哋都去到40幾咁樣咧，佢好想個膠原蛋白咧係會再飽滿啲，令到塊面咧冇咁哚啊，可以係緊緻啲，提升少少。咁再加埋咧，本身因為日本如果你哋有去開旅行都知咧，其實嗰個濕度咧係比較低嘅。係啦，咁變咗咧，佢喺日本嘅時候咧，無論佢搽幾多油啊，或者 blue cream 咧，佢硬係覺得就係爭嗰哆哆，係啦，嗰哆哆。咁於是因為嗰哆哆咧，佢就走咗去咧買一個貴婦品牌嘅嘢，就即係話咧，佢用完我哋啲嘢之後，最尾個 step 咧，佢就會再落嗰個貴婦品牌嘅cream 啊 serum 啊咁樣嘅個 cream 啊，其實係。咁一個精華 cream 咧，不如咁講，係啦。咁而嗰個精華 cream 咧，嗰次我去到日本咧，佢就 show 俾我睇，因為我去佢屋企。咁嗰下就真係嚇死我，因為佢話俾我聽呢間嘢咧，要成7000蚊。咁我見到嘅時候就覺得7000蚊，佢話喂，但係真係好正。佢話你搽完之後咧，你就會係覺得咧，搽完1個禮拜之後，你就會覺得塊面咧真係咧有少少係緊緻咗啦，真係脹卜卜嘅。咁跟住咧最正係可以咧又可以令到佢個膚質咧係好快就覺得係好貼粉啊嗰啲咁。佢話唯一唔好就係貴咯。佢話係啦。咁我嗰時聽到之後都覺得啊，我都想整一啲好啲嘅嘢，再改良一啲嘢，令到可以幫到我個老死咧個膚質咧係可以再細緻啲啦，毛孔再細啲啦，
個保濕度再好啲啦，皮膚再穩定啲啦，因為佢成日咧都會好容易塊面咧係會紅㗎，係啦咁樣。咁而再加上咧，本身佢成日都因為真係好忙同埋照顧小朋友，所以有少少眼袋啊、黑眼圈咁樣。咁就係咁咧，就驅使到我咧就去 look into 就係覺得，喂，咁嗰支7000蚊嗰支係用乜啊咁？咁我發覺原來嗰個咁貴咧，佢用嘅嘢咧就係用一啲叫做生態。咁其實幾年前咧，我哋有啲 Earthy Kiss 嘅客都有問我，喂，你用唔用生態啊咁？咁但係因為自從我近呢幾年我學咗佛學啦，咁我亦都 open mind 咗我自己去接受多啲唔同嘅 technology 啊，或者唔同嘅science 啊咁樣咯。咁變咗咧，我自己咧都走去 look into， 咦，生態嘅話，全世界 top 3做生態係邊啲公司咧？咁亦都多謝 AI 嘅，係啦，因為我亦都有用 AI 幫我去睇一啲資料，咁變咗我快好多。咁而咁巧咧，我其實年頭嘅時候已經知道我要聯絡邊間公司啦，亦都知道我係要同佢哋開始溝通啦，去攞嗰啲嘅peptides 啦，你哋所講嘅 peptides， 唔同嘅 peptides， 因為有好多㗎，係啦。咁你亦都要了解返每一個 peptides， 譬如 peptide 8啦，佢個效果咧，我哋都有用嘅。今次就好似打咗 Botox 咁樣嘅一個係一個拉提個肌膚嘅，係啦嘅一個 peptide 係好有效。咁另外亦都有 peptide 1咧，都有好多類別嘅。咁佢亦都會慢慢咧可以提升皮膚嗰個嘅保濕度啊、緊緻度啊、乾紅啊、消炎呢啲效果啊，好勁嘅，係啦咁樣。咁我哋今次除咗用 peptide 加咗6大生態之外咧，咁我就亦都加咗一啲咧，係喺瑞士提煉嘅一個嘅原葉薄荷嘅一個縮取物，係啦，亦都係今年啦嘅時候咧，嗰個瑞士嗰個嘅 lab 咧，佢新發明嘅一樣嘢嚟嘅，新研究出嚟嘅一樣嘢。咁當我係去到年頭嘅時候了解咗之後啦，好彩咧，喺我今年4月咧，其實已經係做緊 lab test 咧，研究緊㗎啦。咁因為佢哋亦都有好多臨床數據，咁睇完我又覺得咦，靠得住喎，掂喎咁樣。咁跟住之後咧，咁我就去到歐洲嘅時候咧，因為我4月嘅時候去歐洲睇廠啦，去一啲嘅真係成個業界嘅一啲嘅exhibition 啊，你見到晒歐洲最大嗰啲廠啦。咁喺嗰陣時咧，我就上門就敲門咧，就見呢一間公司咧嗰個嘅 COO 嘅，係啦。咁同佢傾開嘅時候咧，因為我做一啲功課嘅，咁啊同佢傾。咁一講咧，咁佢就好驚訝，覺得哇，你條靚妹點解你會知㗎？咁樣即係知邊啲品牌用緊我哋啲嘢㗎咁樣。咁亦都後尾我嗰日因為喺佢個 booth 都打等咗好耐咧，都見到嗰啲品牌嘅高層咧都有去佢哋個 booth 嗰度咧係傾生意嘅，係啦咁樣。咁所以咧我就覺得真係咧，我以前咧嗰上一份工咧，教識我啲分析力咧，真係唔錯啊，靠得住啊嚇，幫到我喺 shopping 上面嘅路上好有用，係啦。嗱，咁我今次咧呢一個咧嘅升級版嘅 Clarifying Essence 啦，我哋到時會係全新包裝嘅。就會係咧係一個好似我而家件衫咁啦，一個熒光黃黃綠綠色嘅一個新嘅 packing。因為咧鑑於之前咧想希望你哋容易啲分辨，亦都因為咧其實我哋呢支精華用咗好多好多草本嘅植物，其實一共係有12個草本嘅植物啦，同埋有6大生態加咗入去啦。咁今次加咗嘅成分咧，其實主要係有一個原葉薄荷嘅縮取物。咁嗱，絕對唔係諗住係嗰啲薄荷香口膠嗰啲薄荷，佢係唔係嗰種薄荷，個名叫薄荷，但係唔係嗰啲薄荷。而佢特別之處係乜咧？係可以好有效咁樣咧，因為佢哋個 clinical testing 係揾咗啲70歲嘅婆婆或者55歲以上嘅女士，佢哋去做一啲測試，對於佢哋嘅黑眼圈啊、眼袋啊，點解佢可以有用咧？就係因為咧，佢可以解決我哋好多城市人咧，我哋好多時如果你去睇中醫啦，我哋好多時會有一啲嘅氣血問題啊，令到我哋嘅淋巴唔係好通暢啊，令到我哋嘅氣血唔係好行啊。咁佢呢一個原葉薄荷咧，就可以幫我哋解決到咧，可以令到我哋消淋巴水腫啦。咁所以你可以全面搽都得，亦都可以針對個眼部。
係啦，係我哋 Earthy Kiss 咧第一支真係特別針對眼部，同埋其實全面用亦都可以嘅一個精華，因為佢係可以透過呢個原葉薄荷咧，幫我哋去刺激翻嗰個淋巴嗰個嘅 circulation 啦，亦都影響我哋血管咧嗰個嘅強化翻個血管壁啦，令到我哋咧嗰啲嘅青紫色啦、青黑色嘅黑眼圈咧，佢係會減淡嘅，係啦。咁另外我哋咧亦都係不計成本咁啦，係加咗呢一個6大生態落去，咁絕對係同呢一個嘅貴婦級嗰個嘅serum 咧係一樣嘅，係啦。咁我哋 on top 就再加多12隻係啦，呢一個嘅植物縮取啦，咁令到佢係更加個效果咧係更加倍大化咁樣嘅，得唔得？咁所以咧我哋今次咧呢一個嘅精華咧變咗咧，如果你係想改善你個皮膚，尤其是譬如你有啲凹凸洞，因為佢對於提升個 collagen 1、3、4呢3種嘅 collagen 咧係好有效嘅，係啦，咁會令到你個膚質咧你會 feel 到改善咗。咁所以其實咧我做起咗個版之後咧，我就已經急不及待咧，其實偷偷地俾咗我身邊咧一啲嘅老 best 去用啦，尤其是我日本呢個 friend， 因為佢成日投訴係好乾啦、唔貼粉啦、塊面好攰啦咁樣，咁所以 even 佢嗰排忙爆咧。咁佢後尾佢用咗不過我個 sample 唔夠大支啦，咁所以佢用咗其實可能係得1-2個禮拜咁啦，佢已經 feel 到咧，首先頭3日咧，佢塊面成日都好紅嘅，佢已經發覺咧佢個紅咧係3日內已經係淡晒啦，係啦，即係唔使用遮瑕膏去遮嘅，淡晒，好 calm。咁跟住咧 on top 咧，佢會發現咧佢皮膚咧係細緻幼滑咗好多，而最 obvious 咧就係佢上粉嘅時候咧，佢發覺佢用嘅嘢咧係比以前更加少咗，唔需要再用嗰個貴婦級嘅一個 cream 咧，再係去鎖住個水分。佢發覺淨係用我哋嘅4部曲，係啦，最尾落個 cream， 可能用2-3滴 Miracle Serum， 佢發覺已經好夠鎖水，就咁樣我哋嘅護膚4部曲已經好夠，係啦咁樣。咁所以咧，我聽到佢呢個 feedback 咧，我自己都覺得好開心，因為首先好 align with 啲科研嘅結果啦，都係話強化你嗰個嘅皮膚嗰個成個結構啦，令到佢更加保濕啦，令到個毛孔更加細啦，改善啦，亦都令到嗰啲嘅黑眼圈淋巴塊面咧，你會覺得好似好快塊面瘦啲，冇咁腫啦。咁亦都咧，其實如果你哋再 keep 住用多2個月左右咧，你會發現咧啲位咧係會再緊緻啲嘅，係啦，再會緊緻啲嘅咁樣。咁嗱，我哋今次咧係一個預售嘅，因為我哋預計佢應該咧7月中。下旬咧，佢就會咧喺外國咧寄到翻嚟噶啦，係啦。咁嗱喺呢段期間咧，我哋而家做緊個預售咧，就限咧依個禮拜，因為我生日係啦，咁所以咧我就用翻一個咧係一個好 friendly 嘅價錢，但我諗以後我都唔會咁 friendly 啊嚇，係啦，因為呢個價錢係即係我好想俾大家去試下感受下呢個我做俾我個老死嘅一個skincare product， 因為我亦都覺得係好適合一啲工作好忙嘅你啦，又或者係你想快啲，你再配合埋 CeraVe 用咧，你會發覺啲紋咧去得係會再更加快啲嘅，尤其是眼紋啊嗰啲嘅，或者係一啲嘅 jawline 啊呢啲位咧會再快啲嘅。咁不妨如果你有興趣咧，你可以去我哋個 product 嗰度 Carifine Essence 嗰度咧，去睇一啲嘅數據啦，睇下啲人用完之後個眼皮點樣再可以係再大啲咁樣，因為其實你老下咧個眼皮都會墮啲嘅，係啦，咁佢就會完全改善解決到好多問題嘅，係啦咁樣。咁嗱，如果你哋對呢個 product 有啲咩問題咧，歡迎你哋可以咧星期4落嚟鋪頭同我傾下偈，係啦，俾啲 inspiration 我，等我知道咧嚟緊解答你哋啲咩嘢問題啦。咁亦都咧係啦，最尾提一提你哋，我依個禮拜生日，咁所以咧我觀音開庫咧，
咁只要你哋消費滿1200蚊咧，每人都會派68蚊嘅一個 coupon 嘅，咁就自動扣嘅。咁另外今個禮拜咧，我哋都特別咧挑選咗咧幾支咧係你哋大家最中意嘅王牌啦，就係我哋嘅 CeraVe 啦，去皺精華啦。第二就係美白啦，因為呢排好曬啦，咁其實大家都好需要記得搽 Leclerc 啦，打定底先啦，因為佢有 Exosome 啦，可以帶動後面所有 product 嘅吸收會更加好啦，亦都改善成個膚質啦。咁而最尾就係咧，因為呢期天氣真係好熱啊嚇，好熱嘅話，之前我講過109000次，除咗要注重翻個清潔啦，記得用我哋嗰個 Blanc La Masse 去疏通毛孔之外啦，記得做撒哈拉面膜去補翻水分，因為咁熱嘅天氣或者有太陽咧，其實咧都會蒸發咗皮膚嘅水分出去嘅，咁所以記得一包係可以起碼用到4次嘅嚇，係啦。如果你配合埋美容機咧，你個吸收會更加好，皮膚咧喺成個夏天咧都會變得好穩定嘅，得唔得？嗱，咁我今日講住咁多先，係啦，咁記得啊嚇，同埋6月生日嘅你咧，記得用咗你嗰個嘅生日優惠，唔好錯過啊嚇，唔好蝕俾我啊嚇，係啦咁樣。今日講住咁多先，咁如果你哋有啲乜嘢想了解多少少啦，不妨可以 WhatsApp 我哋97929738。如果你有啲乜嘢嘅護膚問題，都可以 WhatsApp 我嘅。好，講住咁多先，拜拜。